實力級大鳩人，我嘆句思訓。今集咧就亦都有嘢介紹啦。咁今集就唔係介紹樓盤啦，咁就今集係介紹個裝修嘅係嚇。咁有留意開我嘅頻道朋友都知道啦。咁我除咗買樓租樓之外咧，咁其實我亦都會幫客人有個服務就係做裝修嘅。好似今次咁咧，我就會介紹位於呢個 Line Number 4阿叔3個單位嘅係嚇。咁咧就咁啱同時間呢3個單位你亦都裝修好啦，啲電器都家私亦都整好晒，咁所以攞個機會嚟拍一拍3種唔同風格嘅裝修俾大家參考下嘅。好，咁首先介紹第一個咧就係2房1設50平方米嘅單位，有冇參觀先啦？好啦，咁呢個單位嘅設計咧就比較特別啲嘅係嚇，咁入嚟你個玄關位咧就已經係一個好長型嘅廚房啦。咁亦都見到啦，除咗廚房本身有送嘅櫥櫃之外咧，咁我就另外會加多咗側邊加多咗個櫃嚇，有個收納櫃喺度嚇，咁就可以俾多啲地方俾啲租客或者係客人咧就去做收納啦，咁就唔使要擺到周圍都係啦嚇。咁亦都有客人問：咦，點解會有啲顏色有啲唔一樣咧？就係因為咁啱我另一個單位都係用呢隻色嘅係嚇，咁就可以用盡佢啲木板色，咁就可以平啲嘅係可以係嚇。係啦，咁另外啦，咁亦都幫客人咧就入翻啲電器啦、微波爐洗衣機雪櫃，亦都係幫佢整好晒嘅嚇。咁另外我上面就會加多2個層板攞嚟放嘢啦嚇。咁呢個單位嘅設計好在咧，就係個廚房喺外邊，同埋佢一個趟門喺度咧，可以分開嘅係嚇。好啦，咁一入到嚟咧，咁就先講右手邊一間睡房啦嚇。咁咧，今次個睡房咧，細睡房咧，我就冇整啲乜嘢嘅，就淨係整咗個衣櫃嘅啫。因為咧有好多租客咧，其實我整咗之後咧，佢可能會叫我搬啦。咁與此同時咧，我就覺得不如我整咗個衣櫃，咁呢度咧可以預留翻俾個租客去自己去發揮嘅。咁如果佢要加書台其他嘢咧，我都可以唔需要再搬係嚇。咁同埋呢個方向咧，個單位咧其實好在就係話呢度向北啦。咁遠望前面咧就係可以見到市中心同埋個少少湖景喺度嘅係嚇。係啦，你見到咧我就淨係整咗個衣櫃喺度嘅係嚇，咁就冇其他傢俬喺度嘅。好啦，咁另外咧就個洗手間啦，咁呢亦都係冇改動過原裝嘅啦，係嚇，只不過加翻個熱水爐嘅啫，係嚇。就係呢個好大面積嘅客飯廳啦。咁我先講呢部分先嚇。咁呢度咧其實個示範單位咧，佢呢度係做一個書台咁樣嘅位置係㗎，就向住呢邊做書台。咁但係我發覺，我覺得做餐台會比較適合啲，咁我就將書台放喺第二邊嘅係嚇，咁我呢度就會設計咗一個2人坐嘅餐台啦，咁前後咁就方便嘅係嚇，咁用一個吊燈咁簡單嘅吊燈落嚟，咁就相當之簡潔同埋好用嘅係嚇，咁同埋呢度咧個單位個露台咧亦都係喺出邊嚟嘅，咁咧我就係做咗個百葉簾咁嘅效果嚇，咁咧可以間開嗰個窗啦，咁可以呢亦都可以當一個裝飾用嘅係嚇。好啦，咁再嚟呢個客廳部分啦。佢原則咧，個電視位喺嗰邊嚟嘅。咁變相咧就係呢度嗰個示範單位就係呢度放 sofa 咁樣睇電視嘅。咁但係我覺得咧，如果將個 sofa 咁樣放的話咧，就好似壓咗好多位咁樣，好似唔方便嘅。咁我就索性會倒翻轉啦，我就變咗呢邊係電視牆，呢度放 sofa，後邊咧做一個書房嘅位置咁樣嚇。咁我就係會做咗一排櫃啦，咁呢度有個書台喺度啦，咁個書台其實係可以活動嘅，可以向出邊外景就得啦，咁可以將張書台翻過嚟呢邊望住電視機都得嘅係嚇。好啦，咁再嚟睇個主人房啦嚇。
係啦，個主人房咧其實亦都相當之大嘅。咁通常咧，如果留意到我嘅頻道之外咧，個個都知道我中意咧係會盡量咧將床咧用個 king size 嚟做嘅，因為好多啲譬如租客咧，譬如啲外國人個身體比較高大啲咧，咁我就用一個 king size 咧，咁相當之受落嘅係嚇。咁同埋亦都係啦，我亦都用翻簡單嘅色調啦，亦都今次改咗唔用木色啦，就用一個淺灰色做效果嘅係嚇。咁咧就係近窗台嗰邊咧就有光啦，咁我就做咗個梳妝台啦，咁同埋個鏡去到頂嘅係嚇，咁亦都唔需要再整太多嘅唔同嘅花巧嘢啦嚇。咁另外啦，後面亦都做咗個大衣櫃嘅，咁咧衣櫃咧我就用咗做趟門啦嚇。咁一般咧，我建議客人都係做下面3個櫃桶咁啊，加個鎖匙位咁樣喺個櫃桶喺度係嚇，咁就方便啲嘅係嚇。咁再嚟就係燈啦嚇，咁3個櫃桶。同埋一個大嘅衣櫃，相當之夠用嘅係嚇。咁另外床頭亦都係啦，咁有晒啲燈啊，同埋啲書台燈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係嚇。好啦，咁睇完呢個第一個嘅裝修，大家覺得點咧？咁啊好多謝客人咧，就係俾咗好大嘅自由空間我去幫個客人去做創作啦。咁啊，我覺得整出嚟嘅效果相當之靚，同埋簡單簡約嘅。咁啊，下一個單位咧有另外一個風格，陣間再見啦。好啦，咁第二個要介紹嘅單位咧，就係一個複式3房2廁嘅單位，咁啊70平方米嘅，咁亦都係啦。咁入到嚟先講呢個門口入嚟嘅位置先，咁呢就有個 pantry 啦，咁啊亦都冇改動過嘅嚇，咁亦都係發展商送嘅櫥櫃，咁只係買翻啲電器嘅啫係嚇。好啦，咁另外一邊啦，咁另外一邊咧就係會用翻好簡單嘅設計，就係門口側邊做一個吊櫃上下櫃嘅係嚇，咁就下面就係鞋櫃啦，咁上面亦都係啲收納櫃咁樣，就亦都俾多啲空間個租客或者係業主咧就可以放多啲嘢嘅。咁亦都係啦，喺個櫃前面咧就做一個簡單嘅2人坐嘅餐台啦嚇，咁側邊做咗一個茶色嘅鏡咧，咁就可以做一個效果出嚟，就會係變大咗嘅係嚇。好啦，咁再嚟啦，咁就係客廳嗰部分啦。咁客廳嗰部分咧，我亦都係做咗一個好簡單嘅佈局設計啦，亦都係用啲木色同埋一個類似雲石咁嘅面板，咁啊做到去上頂咁樣嘅，係一個挑高咁樣嘅係嚇。因為複式嗰個效果就係要有一個效果出嚟俾人睇到一個複式高樓底嘅視覺嘅嚇，咁相當之靚嘅係咁個係嚇。好啦，咁再嚟呢度咧就係嗰個梳化椅啦，亦都係做咗好大嘅梳化椅，咁就係做3座位嘅。咁另外啦，嗰個下面嗰層咧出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露台嚟嘅係嚇。咁呢度亦都係啦，比較高嘅33樓咧，咁可以望晒成個阿索景同埋嗰個湖景嘅，係相當之靚嘅係嚇。OK， 咁先介紹下面嗰層先啦，咁啊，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個客廁啦，咁就冇改動過嘅係嚇。好啦，咁啊，再嚟呢個第一個客房啦，咁亦都係位置相當之夠嘅，咁我就放咗呢個Queen size 嘅5尺床，咁啊再加一個大衣櫃喺度嘅係嚇，咁啊嗰個你睇下嗰個放完床之後個效果仲可以走，即係兩面三邊落床食都相當之夠用嘅係嚇。咁同埋呢個房咧個景咧望出係相當之靚嘅，同客廳個景一樣嘅，亦都望到成個阿索同埋嗰個湖景喺度嘅係嚇。係啦，咁呢間房咧就做咗又係大衣櫃啦，咁同其他都一樣嘅係，咁啊3個櫃桶到頂嘅係嚇，咁啊呢間房就用咗啲係木色木紋嘅設計嚟嘅係嚇。咁喺個櫃桶側邊咧就會做一個細細地嘅梳妝台，咁可以俾住客嚟做一個化妝啊，或者係吹頭嘅係嚇。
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到呢個主人房啦，咁啊相當之大嘅主人房嚇。咁啊，即係通常我有空間，我就一定會放一個 king size 床落去嘅係嚇。咁啊，相當之夠用夠位嘅係嚇。咁同埋咧，亦都係做過簡單嘅設計即係嚇。咁就會做啲面板啦，咁同埋啲木飾啊咁樣嘅係。咁亦都係做晒啲床頭氣氛燈嘅係嚇。咁喺最嗰一頭裏面亦都做一排櫃喺度嘅係嚇。係啦，咁另外呢邊咧，亦都係喺個床嘅側邊做咗個大啲嘅梳妝台度，亦都個鏡可以到頂嘅，係增加個空間感嘅。咁呢個套房咧最大嘅賣點，亦都係咧佢有一個 walk-in concept 喺度嘅，係嚇，好大個 walk-in concept 喺度係。得，你睇下幾高幾大，係做咗個 L 字形嘅衣櫃喺度嘅，係嚇，亦都係啦。咁全部嚇掛衫一定相當之夠用嘅，係嚇，咁啊相當之大嘅，係嚇。你諗下呢度一個，呢度一個，總共4個大衣櫃喺度，相當之夠用嘅，係嚇。咁同埋呢個主人套房咧，佢亦都有一個套廁喺度嘅，咁亦都係冇改動過嘅，係嚇。好，咁跟住介紹2樓啦。好，咁啊跟住嚟到2樓啦。好，咁嚟到2樓呢部分咧，咁其實呢度有個位置喺度咧，因為3間房咧都做咗睡房的話咧，我就喺呢個位置咧就做咗個大書台喺度，咁喺度做嘢就相當之方便嘅係嚇，咁啊亦都好簡單，一個長書台同埋一個層板咁啫係嚇。係啦，咁啊呢個複式單位亦都呢個賣點就係咧，佢喺呢度望翻落去咧就可以望翻成個單位嗰個景觀啦，嗰個空間咁啊相當之好嘅呢度係嚇。好啦，咁再嚟啦，咁就係呢個上面另外一間算係主人房嚟，都相當之大嘅，咁啊做咗一排櫃，你睇個櫃都嚇仲高過我嘅係嚇，咁亦都係用翻木飾嘅設計啦，咁啊放衫一定夠嘅係嚇。咁另外咧亦都係啦，會做翻簡單嘅梳妝台，同埋放一張6尺床，即係 king size 嚟嘅，個感覺相當之大同埋好用嘅係嚇。咁呢個單位咧就向北啦，望翻成個阿索嘅景，同埋亦都見到呢個有個湖啊，有個公園嘅景啊，相當之靚嘅呢個景觀係嚇。係啦，睇完第2個食飯單位嗰點咧，係咪3房用好簡單嘅色調咧，可以做出嚟效果相當之靚嘅係嚇，最好簡約嘅。好啦，咁跟住咧就會介紹最後一個最大嘅複式3房2廁嘅，陣間再見啦。好啦，咁跟住要介紹第3個咧，亦都係 Live Romford 阿索裏邊最大一個面積嘅單位。咁上下層咧加埋有90平方米嘅。好啦，咁一入門口入嚟咧，咁就係個 pantry 位置啦嚇。咁你見到啦，咁呢啲櫥櫃啊嗰啲各樣嘢都係發展商已經係跟樓嗰時交樓標準嚟嘅。咁亦都只係幫客人配翻啲電器啫嚇，個洗衣機同雪櫃啫嚇。咁門嘅另外一邊啦，咁亦都會做咗個簡單 L 字形嘅雜物櫃啦，下面就係鞋櫃嚟嘅，上面就係亦都係啲櫃可以放好多啲收納嘢啦，咁樣係下面都係鞋櫃嚟嘅係嚇，咁啊放好多對鞋嘅嚇。咁另外呢度咧有個雪櫃位，亦都係買咗個大少少嘅雪櫃，可以俾客人咧就裝多啲嘢嘅係嚇。OK，咁啊再嚟介紹飯廳啦。
好啦，咁一轉過嚟咧就係飯廳啦。咁飯廳咧其實有位咧就最好真係會放一個大圓形嘅飯台，咁可以坐6個人啦。咁啊個感覺相當之溫馨嘅係嚇。咁同埋呢個係啦，複式單位你見到挑高最高呢度係嚇。咁呢盞燈咧就係客人自己訂翻嚟嘅，我哋幫佢安裝嘅係嚇。個空間咁相當之大，相當之好嘅係。係啦，咁另外咧呢個單位咧個方向咧同頭先嗰兩個唔一樣嘅，頭先就向北啦。咁呢邊咧就向南，個係河景嚟嘅係嚇。咁呢邊咧就遠望就係嗰個湄南河景嚟嘅嚇，咁啊亦都相當之靚嘅係嚇。好啦，咁再嚟啦，就係嗰個客廳啦。咁亦都係啦，個空間咁相當之好的話咧，咁其實我哋都會簡單咁樣去再增加個空間感嘅，就喺呢個冷氣下面咧做啲茶色玻璃，就增大啲個空間感嘅係嚇。咁另外呢邊啦，亦都係簡單會做咗個電視機櫃，咁就放翻一部55寸嘅大電視喺度，咁亦都相當之夠用嘅係嚇。咁另外啦，咁梳化椅呢邊咧，亦都係啦，做一個3人坐 L 字型梳化啦嚇。咁同埋咧，亦都係啦，咁呢邊咧亦都係睇到呢個湄南河嘅全景，好靚嘅係嚇。咁所以咧，即係高層咧都係有佢嘅優點啊，同埋個係賣貴啲嘅原因嘅係嚇。係啦，咁啊上面就係2樓啦，咁陣間先再講。咁先講後面我呢度個客廁先。咁亦都係啦，個客廁咧就會原裝之餘咧就加咗個鏡櫃喺度嘅係嚇。係啦，就會加咗個鏡櫃喺度俾客人用，咁啊方便啲嘅係嚇。好，咁再嚟呢度咧，咁佢樓梯下面咧，佢亦都有一個儲物櫃喺度，佢本身已經係有一個儲物櫃喺度嘅係嚇，咁啊簡單一個細儲物櫃。咁其實頭先洗手間旁邊亦都有個儲物櫃嘅。咁樓下呢層咧就有左右2間房，先講呢間先啊。係啦，咁呢間咧咁啊個面積係相對會細啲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考量到嗰個擺床嘅位置咧，咁就側邊做個大書台啦，咁對住個景觀相當之靚啦，咁啊做嘢相當之即係會有心去做，即係有心機去做嘢嘅係。咁再嚟呢邊咧，我做咗個接床喺度，咁就可以慳好多位嘅。如果要嗰時咧就拉落嚟係一個床褥去瞓覺㗎啦嚇，相當之大嘅係。咁呢個係5尺床 Queen size 嚟嘅係嚇。係啦，咁做完接床之後咧，咁側邊亦都做咗個2個門板嘅衣櫃啦，佢亦都相當之夠用嘅係嚇，唔使擔心話冇地方放嘢係嚇。好，咁再嚟另外一間房咧，亦都係套廁嚟嘅嚇。咁呢度先講咗呢度先嚇，亦都係啦，做咗個好大嘅衣櫃啦嚇。有好大嘅3個門板嘅衣櫃啦嚇，咁再嚟呢面咧就亦都係放咗張 Queen size 嘅床，咁啊前面有個書台，咁啊再呢個半落地玻璃，相當之靚嘅係嚇。係啦，咁亦都做晒啲要用嘅嘢，我哋都做晒嘅嚇，啲氣氛燈各樣嘢都整好晒已經係嚇。咁同埋呢間房咧就係亦都係個套廁啦，亦都係有洗手間喺度。咁我哋亦都會按客人要求咧係加咗個鏡櫃喺裏邊嘅係嚇。好，咁跟住上2樓睇下。
好啦，咁嚟到2樓呢度啦，咁就係一個大嘅睡房嚟嘅，係嚇。先講呢邊先啦嚇。咁呢邊啦，咁就有空間咧，我就放咗張6尺 king size 床喺度，相當之夠用嘅係嚇。咁亦都係做啲簡單嘅設計啦，咁就有用啲木飾啦嚟搭配啦。咁後面個床頭板後邊亦都係有少少嘅花紋喺度嘅嚇，點綴下嘅係嚇。咁旁邊側邊都係一個落地玻璃，個採光度相當之夠，相當之好嘅係嚇。係啦，咁另外咧2樓呢邊咧，亦都係佢做咗一個好呢個 walk-in concept 好大嘅呢個衣櫃啊，同埋可以做梳妝台喺度嘅係啦。咁呢度亦都係啦，一排衣櫃喺樓下，相當之夠用，一定會係嚇。咁一排衣櫃之餘咧，咁後面嗰度亦都有個梳妝台位置喺度嘅。咁呢度亦都塊玻璃可以望翻落去下面，增加個空間感嘅係嚇。好啦，睇完3個示範單位啦，同埋呢個咁靚嘅大複式咧，係咪覺得真係唔錯咧？咁其實咧，而家 Line Rama 4 阿索咧，咁其實仲有啲細嘅單位啊，或者2房嘅單位，仲有可以發售嘅係嚇。咁如果有興趣朋友關於呢個樓盤啊，或者裝修嘅問題咧，隨時歡迎留言嘅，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大家唔想錯過我介紹泰國樓盤嘅最新資訊咧，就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多謝晒大家。